嚟到活潑嘅小貓。咁咧呢次係我哋第一次咧左右手同時彈唔同嘅嘢喎。如果你睇翻份樂譜咧，我哋右手咧就會係彈一個旋律啦，而左手咧我哋係會彈1/5手指作為一個伴奏嘅。咁首先我哋根據咧上面嘅琴鍵嘅圖示啦，去揾翻呢幾個音。咁我哋亦都聽一次先。咁由於第一次咧我哋彈雙手唔同嘅嘢咧，我哋首先要學識分手去練習嘅。咁例如我哋可以先彈奏左手呢兩個1/5手指嘅音啦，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咧試下彈奏左手嘅時候咧，我哋同時唱右手嘅旋律，例如係咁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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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當我哋唱熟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右手加入埋一齊。咁咧，我哋一樣照唱住右手嘅旋律。當我哋都熟悉咗啦，而係個拍子都穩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嘗試跟隨住伴奏音樂。咁咧，再熟啲嘅時候，我哋甚至乎可以第二次重複嘅時候咧，用1、3、5指進行即興嘅彈奏。咁而家我哋嚟試下啦。